Hello，今日我哋整乜嘢咧？都係整一啲健康嘅小食啊！我哋頭先講開呢盒黑糖薑母茶，即係當然呢啲叫咩要四季茶，好啱我哋女士嘅。頭先啱喺百佳見到減價59蚊，我諗佢應該可能係又係嗰啲唔知係咪就係舊期嗰啲咧。我5月先夠期，咁佢18包2個月，咁佢飲晒啦，咁所以都買得啱嘅。好，牛油果，我哋會用1個，希望呢個牛油果靚啦。有時開到啲牛油果唔靚啊，唔係咁，好靚喎，好開心。好，咁樣咧，嚟試先嚇。先小心啲。好，咁我哋就畫咗個牛油果肉。不過有時呢啲牛油果咧，真係有時喺街市買咧，雖然好似係貴啲，佢好似50蚊一份，有4個，咁佢都大嘅。咁個牛油果對我嚟講，我覺得有樣嘢麻煩咧，就係食唔切啊，係咪咁樣講啊？食唔切，跟住冇幾耐咧就會嘥咗啦。好，咁呢個咧我哋就會，唔知你哋熟唔熟悉呢個嘢啦，就係愛嚟專係整嗰啲 mashed potato 嘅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因為要研碎佢咧，即係與其你用個，又飛咗一啲，因為與其你用隻叉慢慢研咧，即係如果屋企有呢啲嘅容器就十分之方便啦。因為以前真係整西餐同埋我嗰陣時會食多少少澱粉質，咁嗰陣時我係會整 mashed potato 嘅。好啦。呢啲揾隻手指，我又揾隻手指。好，唯一呢個煩惱咧就係呢啲窿窿，睇咪到？呢啲窿窿啲牛油果，我又唔想嘥咗佢。好，唔緊要，陣間我食咗佢。好啦，咁其實佢嘅份量就好簡單，就係牛油果啦，跟住咧佢就落加好少量嘅檸檬汁，咁我冇檸檬啦，我就落 lime， 都係少少嘅，唔使好多。跟住咧就一隻雞蛋，好，同埋芝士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就冇乜所謂嘅，用乜嘢芝士嘅，啱啱清埋。好啦，咁就叫做勻咗啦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就點做咧？就係我哋攞個膠袋，用呢個都得嘅。好，呢個膠袋其實攞嚟做咩咧？因為咧，我屋企冇嗰啲，你知好似切忌廉花嗰啲咧，因為我好似冇咁叻嘅切花，切咗我都未必食。好，我哋刮埋嗰度少少先。其實我試一啖 ，OK 嘅。呢個孤寒刮，孤寒刮係好好嘅，我覺得係值得投資嘅一個廚房用具。
好啦，大致上係咁樣，跟住咧就將佢盡量壓縮啦，啲空氣即係切埋佢一嚿咁樣，睇唔睇到？好啦，跟住我哋要做咩咧？咁因為咧呢個嘢咧係有芝士，咁所以我就覺得應該係唔需要加油嘅，咁啊剪一剪個尖端。咁其實個尖端又睇下你係想要幾粗啊，嗰個條狀嘅物體。好，哎呀，當然你可以自己擠下花紋啦，但係我比較渣，所以盡量一條就算。唔知可以整到幾多條啊？嗰啲對唔住啊，我唔係好識擠呢啲花㗎，所以唔好介意比較醜樣。咁同埋因為咧佢我哋冇落任何粉類嘅嘢啦，哎呀好肉酸喺嗰度，冇落啲粉類嘅嘢啦，咁所以佢就應該唔會點樣話焗出嚟會膨脹。咁呢個咧都係你可以就咁食啦，但係咧你亦都可以哎呀好肉酸啊！知道救命啊！我真係唔係好叻切嘢，用啲力度唔係好叻。點解佢唔會點樣膨脹咧？咁所以其實你可以將佢黐埋一邊喎，即係close 少少都冇問題啊！我覺得，哎呀，咦，好，我哋都係爭少少，唔通我要焗？因為咁樣要焗2輪。哎呀，我去個蝦碌送俾你哋，我轉頭再翻嚟。出爐啦！哦，咁呢一劈係頭先嗰劈，冇理佢啦。咁好，我試下食先。我就冇整醬啊。一個健康嘅零食啦。咁簡單可以自己整下，我覺得。當然如果你話可以再整個醬嚟點咧，咁係 OK 嘅。咁就咁樣啦，希望你哋鍾意。